今日就係今日，我哋展開行動，喺學校開始我哋嘅謎題追蹤。蘇帶住聰明嘅計劃領路，魔女同線索小隊緊隨其後。第一段謎題藏喺每個角落，我哋會用智慧去解開佢哋，全部唔漏。喺大門口有條閃閃發光嘅線索，新嘅旅程就喺度開始。放言一新，書架上故事豐富又明亮，我哋用清晰嘅思維去搜尋答案。我哋行向圖書館，排列整齊嘅書籍，閃住金色嘅光。一本神奇嘅書，入面有數字，另一條謎題指引我哋向前行。線索接住線索，我哋一步步前進，由大門到藏書嘅地方，沿住路線好好諗，唔好拖延，團隊合作先可以贏。聰明線索挑戰已經開始，我哋一齊強大又聰明。第二段喺課室入面，明亮又整齊。一條數學謎題喺度等緊我哋，我哋知分數，正確咁去做，鎖打開咗，大家都好開心。下面個鐘聲大聲咁滴答響，指針不停轉，但唔驕傲。後面藏住一份截好嘅獎品。另一條線索喺我哋眼前出現，好好諗，唔好拖延，團隊合作先可以贏。聰明線索挑戰已經開始，我哋一齊強大又聰明。線索接住線索，我哋贏咗比賽，解開咗每一個隱藏嘅痕跡。今日就係今日，我被帶領咗路，成功破解咗呢個謎題，最終係